袖舞飄香，同韻傳情。今日為大家帶嚟中國傳統水袖舞。水袖舞姿飄逸，好似和興隆花生糖一樣，入口鬆化，甜美順口。每一個旋轉都藏住傳統風味，每一次揮袖都帶嚟甜蜜驚喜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嘅表演，記得投我一票啦！我係11號公營 Flora， 祝大家嚟緊一年新年快樂，甜甜蜜蜜。呢隻咩歌咧？呢個咩表演啊？呢個咩表演啊？打先咯。再次俾掌聲！11號代表嘅係和興隆潮州花生糖有限公司嘅龔永瑩，將我哋帶到去